做咩啊？嘿，知啦，哥哥，要嚟飲溫涼茶啦。哼，早就聽姐姐，有沒有誰狂水呀？梗有啦，想飲咗嚟問我啦，好長我免配票。哥哥姐姐幫我買溫暖茶啦，沒見我今日洗都冇得洗啊！衰貓，偷食我啲狗糧。哎，媽咪翻嚟啦，今日叫到成包狗糧咁呀！媽咪快啲餵我，姐姐揾俾嘢我食，餓到我瘦晒。咦，碧豬，你喺度食咩啊？唔俾過嚟。你睇佢餓死到，我幫佢換咗新糧啦。佢好中意食啊，及到洗一洗。咁好味㗎？係咩味嚟㗎？係佢中意嘅鹿肉味啊！呢個狗糧係用新鮮鹿肉整嘅，買翻嚟打開真係香到不得了，成袋都係肉味。咁好味，要分享下先得嘅。可唔可以俾啲我大食啊？我辛辛苦苦買涼茶揾錢，梗係要食含用量高嘅狗糧啦。呢個係我嘅救生蛋白棒，食咗之後鬼咁重。嘿，我今日心情好啊！媽咪，拿渣俾佢。喂，我話俾渣你，做乜想到攞走啫？俾翻我死慳死抵買噶。